詩篇第143篇第8節，求你使我清晨得聞你的慈愛，因為我倚靠你。求你指示我當走的路，因為我的心仰望你。不是大堂歡迎你。哈利路亞！不是大堂廣東堂歡迎大家。哇！今日好感恩，好興奮啊！因為今日係特別嘅日子，我哋要感恩，要慶祝母親節。Amen。哇！睇到各位母親手度攞到一份康乃鮮花呀，真係好溫馨啊！感謝主，感謝主，我哋同心來祈禱。親愛天父，親愛主耶穌，主聖靈，孩子們滿心感恩喜樂來到你面前。主啊，呢個特別嘅日子，我哋特別感恩，因為我哋思想主你的愛念。主啊，你完全的愛，每一天在我哋嘅生命中保守看顧，我哋就係滿心喜樂感恩，特別感恩你賜俾我們母親，因為母親係你特別主啊，賜俾我們每個人，我哋帶着感恩的心，今日我要來到你面前，要來敬拜讚美你，求你嘅祝福特別喺我哋母親們的身上，咁樣嘅祈禱感恩係奉靠主耶穌你最寶貴嘅名求 ，Amen，感謝主。哇！而家我哋帶着感恩的心要來敬拜主，邀請大家我哋一齊起立。如果腳唔方便冇相干哈，可以坐低，但係我哋舉起我哋嘅全心全人來敬拜主 ，Amen。
一雙恩手教導我哋，祝福我哋。我哋真係滿心感恩。呢個日子我哋特別思想主你豐盛的救恩，要將一切敬拜榮耀都歸俾你。Amen。謝主，我哋真係帶着深深的感恩，思念主你的恩典、你的恩情、你的恩言，在我哋每天嘅生命中，每時每刻。哦主啊，我哋都要思想，要紀念你奇妙的作為。主為你的恩典，我要滿心感
我哋帶着喜樂感恩的心，要來到你面前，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俾你。咁樣嘅敬拜祈禱係奉靠主耶穌你最寶貴嘅名求。Amen，Amen，感謝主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可以清楚而家呀，好感恩嗬，我哋嘅感恩詩歌班嗬，要為主又為各位母親嗬獻上一首歌呀。呢首詩歌咧叫做同慶相親思主恩 ，Amen。我哋拍手嚟歡迎感恩詩歌班。感謝主。我想問喺呢度邊一位係做母親嘅？我知道呢度有幾位係做母親嘅嚇，冇相干。仲有坐喺嗰度一
你哋嘅凳上邊，你哋做母親嘅，好唔好出嚟啊？我要為你哋祈禱。好啦，我企喺上邊出嚟你哋企着啦咁呢，當你哋企着嘅時候，面對住呢我哋嘅觀眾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咁靚，俾佢哋睇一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感謝主，感謝主！哇，一半係母親，我哋嘅蘇菲姊妹，你冇出嚟，蘇菲喺呢度，我哋嘅秀蘭姊妹都冇出嚟。黎珊，請你邀請我哋嘅蘇菲姊妹出嚟，好唔好啊？蘇菲，快啲啦，行快啲出嚟啦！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阿秀葵出嚟啦，一陣啫嘛，好唔好啊？一陣嚟。哇，係喎，我睇着你哋喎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冇俾你哋凳錯。不過呢，我哋嘅全部嘅老媽子企啱啦，老媽子感謝神，哇，咁多人，唔緊要啦。咁你哋冇得出嚟嘅，唔係冇得出嚟，係唔可以出嚟。唔係冇得出嚟喎，要講好聽啲喎。阿秀葵話我唔出嚟啦，因為我腳軟啊，唔出嚟。唔緊要，咁我就叫阿黎琛，你就喺秀葵附近呢，為佢嚟祈禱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好唔好伸出我哋嘅手啊？我哋呢度伸出我哋嘅手。哇！喺呢個母親節呢，真係感謝主。廣東堂有咁多位母親，我哋知道呢，喺呢度母親呢，佢哋係由細到大嗰啲仔女湊到呢，仔變孫，孫變呢曾孫。咁喺我哋當中呢，我哋都知道話媽媽所付出嘅呢係好大嘅犧牲，所以我哋呢紀念媽媽，今日呢佢哋能夠喺呢度。更加嘅呢，我哋今日要用祈禱嚟祝福佢哋，好唔好？大家我哋嚟祈禱，親愛啲主耶穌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為呢度嘅媽媽們，佢哋真係好偉大。主啊，你創造媽媽就是俾佢哋有好大嘅能力，能夠嚟照顧佢哋嘅細佬哥。喺佢哋細佬哥細嘅時候，佢哋就一直憂慮到細佬哥大。主耶穌，佢哋真係付出好多精神，好多嘅體力，好多嘅犧牲。所以今日呢，我求你哋祝福呢度每一位媽媽，俾佢哋知道話，佢哋有一位神，佢哋能夠嚟叫嗰位神嘅名耶穌基督。每一次佢哋感覺冇力嘅時候，佢哋就可以向你哋支持佢哋嘅力量。佢哋覺得呢，神啊，佢哋好攰，佢哋知道你會幫助佢哋，所以咧嚟祝福呢度每一位媽媽，用到佢哋今日咧知道話耶穌你愛佢哋，你錫佢哋錫到窿，又知道話耶穌你要賜俾佢哋祝福滿滿，更加嘅要祝福佢哋嘅全家人，無論佢哋嘅家庭有冇信主嘅，你都要祝福佢哋，尤其是咧嗰啲冇信主嘅，你要祝福佢哋嘅家庭快快脆脆嚟認識耶穌，嚟祝福呢度每一位媽媽。我哋講耶穌你愛佢哋，咁佢哋都愛你，我哋嚟做呢個宣告，喺日後嘅日子佢哋會更加愛你。所以主啊，祝福佢哋，奉主耶穌嘅名求，阿門阿門，感謝主。嗱，一間呢你睇到呢台前有咁多媽媽，咁你唔好唔記得同佢哋講母親節快樂，蒙恩無福。咁我哋要俾佢哋禮物啦，俾咗未啊？俾咗啦。呢個禮物呢係好特別噶，係3粒嘢呢，唔係3粒小球嚟噶，係3粒不同款式嘅茶好似三朵花咁啦嚇。咁我哋都知道喺呢度呢，不但呢我哋祝福我哋呢度嘅母親，你哋有啲人話我都未曾做母親，唔緊要。唔會遲到，因為你哋可以做屬靈嘅媽媽。
阿們，所以我希望咧喺日後嘅時候咧，睇到有好多屬靈嘅仔女。阿們，感謝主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咧就將個講台咧俾我哋嘅講員。請媽媽們，你哋可以翻去坐。今日好特別喎，呢個講台咧講員咧唔係媽媽，係爸爸，係啦。喺呢度咧，真係我哋感謝主，能夠請咗呢位爸爸。呢個爸爸咧係好溫柔嘅。呢個爸爸咧，佢佢係叫做黃春華牧師。咁我就叫呢位爸爸嚟同我哋講母親節嘅信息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佢未講之前咧，我差啲唔記得喎。我差啲唔記得咧奉獻，差啲唔記得咧有報告。所以好唔好啊？邊個要做報告㗎？文琪姊妹啱啦，我太過興奮嚟，因為我一睇爸爸坐喺嗰度咧，我就好興奮。所以好唔好啊？文琪姊妹，你嚟做報告嚟收奉獻。好，感謝牧師，感謝主。我哋要繼續帶着感恩的心來舉辦今日嘅奉獻。請招待員先做準備，我哋同心為今日嘅奉獻來祈禱。親愛天父，親愛主耶穌，主聖靈，孩子們帶着喜樂感恩的心，再次來到你面前。主啊，我哋你的寶貴救恩，你的愛，主啊，我哋一生都無以報答。而家我哋要擺上我哋愛心的奉獻。主啊，無論我哋擺上的係我哋嘅金錢，定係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時間，為主做見證、傳福音，我哋都帶着感恩的心來奉獻。所以求主，你用你嘅大愛大能來祝福我哋每個人所擺上的，使到我哋嘅奉獻能夠加倍再加倍，能夠成為更加多人的祝福。咁樣嘅祈禱係奉靠主耶穌你最寶貴嘅名求。Amen Amen。感謝主。網上的家人朋友，你又可以通過手機通過 PayNow 來奉獻。感謝大家嘅奉獻，願主大大祝福每一位同埋你哋嘅家人。Amen Amen。感謝主。哇！真係再次歡迎大家。今日我哋又要特別歡迎頭一次來到我哋當中嘅新朋友，頭一次嚟嘅，同我揮揮手好嘛？呢度一位我哋嘅經理姊妹，哇！好歡迎你，好感恩，好感恩。感謝主，感謝主。我哋真係為咗每一位老友記、每一位新朋友來感恩。因為我哋知道能夠來到神的殿中，都係靠着聖靈寶貴的帶領。Amen。OK， 有幾項報告。頭一項就係我哋今年嘅家庭營 Church Camp 6月8號到11號。請大家如果仲未報名我哋嘅報名嘅日子到5月12號就係呢個星期二就結束啦，好嗎？所以請大家快啲來報名，仲要還呢個Church Camp 嘅女可，所以呢個星期二以前，我哋當中可快啲嚟報名。感謝主。落嚟呢 OK， 我哋廣東部嘅節目也好豐富。第2同埋第4週呢，有讀經班，係小牧師教導創世記。下週2點，歡迎大家來參加。咁樣第1同埋第3週呢，就係我哋金鷹詩歌班嘅連唱，也歡迎大家來參加。如果中意唱歌嘅大兄也得大兄姊妹歡迎來參加。
OK，呢個5月12號係我哋北市大堂34週的長年大會呀。如果你係北市大堂嘅 member，歡迎你來參加我哋1年1度嘅長年大會，喺呢個星期二5月12號晚上8點喺1樓。OK， 話好感恩上帝帶領我哋北市大堂34年所以我哋34週年呢，有一個特別聯合嘅崇拜喺5月24號。OK， 5月24號係星期日，星期日係主日，所以呢23號咧就冇廣東崇拜，清楚嗎？因為5月24號咧，我哋要參加聯合崇拜，同我哋英文部、華文部、福建部，梗係我哋嘅廣東部，一齊慶祝北市大堂34週年，好特別。我哋嘅金英詩歌班也要獻唱，所以我哋一定要來支持他們。Amen。哈利路亞！佢哋真係我哋嘅廣東堂嘅好感恩啊，好感恩，為咗我哋佢哋好感恩。OK， 下週嘅講員就係我哋好想念嘅鄭文清鄭牧師。好啦，我個報告就到呢度。而家我哋真係要帶着感恩的心、渴慕的心來聽神的話語。再次歡迎我哋黃春華牧師，歡迎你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我哋俾主個掌聲好嗎？哈利路亞。我哋多謝文琪姊妹做呢個分享到時時，都多謝我哋嘅金英嘅呢個詩歌班。哇！呢個歌唱帶俾我哋美好嘅我哋嘅詩歌。我哋再一次俾佢哋掌聲好嗎？哈利路亞。多謝主。神俾我有咁樣嘅福氣個恩典嚟到我哋北市大廣東堂嚟分享神嘅話。今日我分享嘅信息就係耶穌被舉去。約翰福音12章27到36節，我哋把你嘅時間交託俾主，阿們。讚亞伯天父，我哋多謝，我哋讚美你，何等嘅美好！我哋能夠在神嘅殿中一齊學習神嘅話。耶穌被舉去，主要俾我哋知道，神啊，你為咗我哋世人嚟到世間就拯救我哋。主，我哋再一次嘅把我哋自己交託，讓聖靈充滿我哋，打開我哋嘅屬靈眼睛、屬靈嘅耳朵、屬靈嘅心門，聆聽神你嘅話。主啊，幫助我哋以下嘅時間，奉耶穌嘅名咁樣祈禱，阿們。哈利路亞。耶穌被舉去，哇！一件好重要一件事啊，係關乎我哋與神嘅關係，係咪？主耶穌嘅生係關乎我哋咩呢？萬民嘅佢嘅出世，耶穌嘅出世係關乎萬民嘅。主耶穌嘅死呢，都係吸引萬民嘅。點樣講呢？因為主耶穌咁樣榮耀嘅被舉起嘅時候，係打通了人與神之間嘅一條通道，令人有條件嘅返到起初榮耀神嘅旨意裏面。點解有條件呢？因為我哋要接受耶穌，信耶穌，用耶穌做我哋嘅救主、生命嘅主，我哋真係返到耶穌為我哋準備嘅樂園嗰度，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因為耶穌係我哋救主、生命嘅主，因為耶穌嘅生就係為咗我哋嚟到道成肉身嚟拯救我哋，尤其信服天父嘅旨意嘅差派，上帝差派嘅獨生子嚟到當中嚟拯救我哋。呢個係即係佢嘅出生係好重要噶，關乎萬民所有嘅，因為上帝愛世間所有嘅人，叫一切信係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呢個係上帝嘅愛啦。當我哋睇到耶穌嘅死咧，又吸引萬人。點解咧？耶穌嘅死嘅死，就係帶俾我哋有個永生嘅一個恩典。我哋知道耶穌
為我哋受死埋葬，被釘咗十字架，佢受死第3天會活，因着佢嚟喺當中俾我哋有活嘅生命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呢個恩典啦。就係我哋喺度，當我哋吸引萬味，先我哋每一個知道，我哋有一個永生嘅生命，我一個活嘅生命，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就得咗神嘅恩典，滿滿在我哋每一個信主耶穌嘅神嘅兒女嘅身上啦。阿們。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。所以我哋睇到呢個嘅經文告訴我哋咩呢？就係耶穌俾佢係嘅一件事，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關係㗎，啱唔啱啊？每一個人都有關係㗎。哇，點解呢？因為主俾請呢個拯救起嚟係咩呢？係喺當中俾我哋有一個好大嘅呢個祝福，拯救我哋嘅生命，使到我哋過去喺黑暗嘅呢個世界裏面，喺呢個日子裏面，我哋冇有盼望嘅日子裏面，我哋嘅當中，神俾我有盼望，會因着耶穌俾高舉嘅時候，我哋就得咗呢個永生嘅生命。所以點解耶穌會俾高舉呢？第一係榮耀神嘅榮耀，我哋睇下彰顯神嘅榮耀。在約翰福音12章27節，我哋講咩？我哋睇到咩呢？我而家心憂愁，我說什麼才好呢？父啊，救我脫離這時候，但我現是為這時候嚟的。父啊，願你榮耀你嘅名。當時有個聲音從天度講：我已經榮耀咗我個名，仲要再榮耀。呢度睇到耶穌嘅心咩？佢心中覺得好憂，叫咩？好咩？好憂愁。就我哋講父啊，叫咩？好悲哀。哇！佢心中好，佢真實嘅睇釘咗十字架上。佢係咩呢？主耶穌係完全嘅人，完全嘅神，佢都要看，叫心中有憂傷。點解呢？主耶穌心裏憂傷係咩呢？佢悲哀係咩呢？佢順服走向十字架，他唔係被逼犧牲嘅，佢係甘心樂意為咗世人被釘十字架，為咗你，為咗我，為咗每一個世人被甘心樂意被釘十字架，就係拯救我哋，係咪？所以你睇到呢個就係神嘅愛，耶穌甘願接受十字架嘅呢個痛苦，甘願完全有天父嘅旨意。天父係咩呢？叫愛我哋世間所有嘅人，天父愛我哋所有嘅，要完全嘅上帝旨意，要順服到天父嘅旨意，就係我哋睇到耶穌順服，讓天父得到呢個榮耀。所以我哋睇到主耶穌愛我哋每個人，受十字架嘅呢個嘅被釘十字架嘅呢個嘅痛苦，被鞭打，都係為咗我。呢個痛，耶穌就係人子裏面，佢係呢個佢冇推述，仲有咧佢冇心中有咩咧？佢冇就係冇有呢個唔信服嘅。佢喺當中，所以佢好勇敢嘅信服上帝嘅旨意，用自己喺十字架被舉起嘅時候，完全了告訴人類嘅呢個使命。耶穌嚟到就當中十字架，佢被釘就為咗我哋每一個人，佢所受嘅鞭傷，耶穌為受嘅鞭傷，每一邊都係為咗我哋。佢所流嘅血寶血，每一滴都係為咗我哋。所以你睇到佢完全就告訴人類嘅呢個嘅使命。耶穌係怎麼愛我哋？就當我哋在唱詩歌、佢敬拜嘅時候，我哋睇到耶穌就係為咗我哋嚟到世間嘅。所以我哋成為神嘅兒女，我哋何等蒙福！耶穌被舉起嚟就因着愛我哋。所以弟兄姊妹、神嘅兒女們，我哋帶着咁樣嘅心，每一次嚟到神嘅家，我哋多謝主咁樣嘅愛我哋，被釘十字架，信服上帝嘅旨。耶穌都係完全嘅人，完全嘅神。即係人嘅呢一方面，佢真係好受得好痛苦嘅，佢受嘅鞭傷，每一邊都係好痛㗎，每一邊皮都甩，血咁樣粒咁樣流落嚟，係為咗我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求主幫助我哋喺主入邊，耶穌咁樣嘅受呢個十字架呢個刑罰嘅時候，佢心中有咩呢？佢喺當中，佢心中有呢個信仰當中有冇掙扎？有啊！耶穌咁樣要叫嘅時候，要喊嘅時候，心都好憂愁。但係我睇到佢心好悲哀，
睇到屬靈嘅人都有壓力㗎，都有恐懼㗎，都有呢個猶豫㗎。就係重點呢度俾我哋睇到，從耶穌嘅身上我哋學到咩呢？在掙扎嘅當中仍然順服使命，在痛苦嘅當中仍然堅信跟着耶穌嘅呢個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跟隨耶穌嘅道路。所以你睇到耶穌順服天父嘅旨意，就係拯救世間所有嘅人。耶穌愛唔愛我哋啊？真係愛我哋。佢所做嘅一切就係順服上帝嘅使命嚟拯救我哋。所以我哋嚟參加聚會，我哋感謝主，我哋帶着喜樂嘅心嚟個神嘅家，阿們。我哋每一個拜六，哇，4點之前就嚟到神嘅家，一齊敬拜讚美神，呢個就係一種順服，阿們。出邊有好多個拜六，好多個時間可以做其他嘅嘢，但係我哋願意我哋就願意花呢個時間嚟到神嘅面前敬拜主，呢個就係我哋順服咯。我哋係帶着喜樂嘅心嘅。我哋嚟當中唱詩歌敬拜神係喜樂嘅，唔係俾逼迫嘅嚟嘅。哎呀又係拜六啦，我可以嚟敬拜，但係就好似拖住腳步嘅嚟，唔係嘅。我哋好歡樂嘅，我哋好喜樂嘅嚟神嘅家敬拜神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弟兄姊妹啱嗬？禮拜六啦，哇4點我哋嚟教堂嚟敬拜神啦。呢個係一種好喜樂嘅心嚟嘅，所以敬拜神。所以我哋睇到我哋信仰。唔係冇掙扎，但係靠咗主，我哋勝過。雖然出邊有好多吸引我哋，但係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得勝。所以睇到同樣嘅喺呢一度，我哋睇到有啲時候，我哋在信主嘅時候，我哋有緊張、有逃避或者榮耀神。我哋想一想，救我脫離。當我哋耶穌俾釘十字架嘅時候，佢有俾面對呢個十字架呢個刑罰嘅時候，佢有冇驚？喺客西馬尼亞嘅時候，佢禱告，而呢個杯父啊，把呢個苦杯攞去。耶穌都係面對咁樣嘅困難，咁樣嘅呢個人間嘅呢個挑戰，但係我哋睇到耶穌順服，願你得榮耀，係咪？屬靈嘅呢個緊，我哋都一樣。當我哋信主嘅時候，我哋有時候是否你有冇睇過、有聽過有啲人信主耶穌俾人逼迫㗎？有冇啊？有有啲人我聽過。我最近我聽到一個姊妹有分享，就係一個老人家呢個我哋星期六方言聚會一個老人家，好多時候好多日子見到嚟教堂，突然之間有幾個禮拜冇見到佢啦。有一日我在小辦中心，我睇到佢同佢工人坐一齊。我問一問，好耐冇見到你嚟教堂敬拜主啦。我嘅工人同我講咩咧？如果我嘅仔唔攔咗佢，唔會俾佢嚟教堂敬拜神啊！哇！我聽到心好痛。我哋嘅仔佢唔會俾媽媽嚟教堂敬拜神。呢個媽媽係好中意嚟神嘅家敬拜，佢都信咗耶穌，但係佢仔唔俾佢嚟。但係咧，佢媽媽講咩咧？我唔會理佢，我愛嚟教堂敬拜神。阿們，多謝主。呢個就係睇到嘛，呢個係叫我揀選，就係嚟到神嘅面前。所以我睇到我哋未逃避，願主嘅名得到榮耀。所以我哋睇到我哋在主入邊，我哋睇到喺掙扎裏邊誠實嘅面對，對神。我哋唔可以假裝嘅剛強，而是好似耶穌咁樣承認主啊！而家我面對嘅困難，喺客西馬尼亞呢個喺主呢個祈禱嘅時候，呢個時候，耶穌都講出佢嘅壓力，呢個驚，呢個迷茫。所以我哋睇到我哋每一個神嘅兒女，我哋正嘅信仰係咩咧？唔係冇痛苦嘅，喺痛苦入邊仍然揀啱嘅方向。神啊，讓你嘅旨意成就，讓你得到榮耀。喺呢度唔係壓制自己，係重新對神一個奇嘅方向。我在今年1月30號嘅時候，我個弟弟就係安息返咗天家。哇！在我時佢1月18號時候，喺醫院檢查嘅時候，發覺佢有癌症，係4種嘅癌症，就係呢個肺
頭腦，有呢個耳症，嚇，仲有一個就係睇到好奇嘅，真係喺當中仲有淋巴都有呢個癌症。所以一發覺好快㗎。開始佢入醫院嘅時候，我哋猜係中風，但係咧最後發覺醫生檢查個係癌症，好快嘅治療，就係5次嘅電療之後就安息啦。但係咧在面對醫治嘅時候，我個弟弟講咩咧？我雖然在面對呢個信仰上嘅呢個病痛嘅呢個痛苦，但我仍然相信我嘅主緊緊嘅帶住我。就算耶穌唔醫我，唔醫好我，我可以返到天家同我嘅爺爺、我個阿嫲一齊。呢個就我嘅細佬嘅信仰，就係願你嘅至誠就永主得到榮耀。所以我哋第一個好安靜嘅面對呢個人生嘅呢個嘅挑戰嘅時候，佢仍然捉緊耶穌嘅手，冇放棄。所以睇到呢個就係呢個信仰啦。有冇痛苦啊？有痛苦，但係佢心中知道同家人暫時嘅離開，但係咧在耶穌福入面要再相見嘅，係咪？所以我都好傷痛，我都好傷心，好唔捨得我細佬。我捉緊佢嘅手，佢最後一膽去呢個最尾一個，我捉佢睇住佢咁樣離開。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嘅呢個，就係我哋重新嘅對齊神嘅呢個方向。我哋無論咩環境都好，知道上帝愛我哋。我哋睇到求主幫助我哋，求主引領我哋，求主在我哋無論嘅生活當中，我已經榮耀了。仲有係要再榮耀，這是天父回應從聲音從天上嚟嘅，已經榮耀係咩意思呢？就係耶穌過去嘅工作，在世間3年半嘅呢個工作，神蹟奇事教導，耶穌在呢個世間嘅教導。但係咧，仲要再榮耀係咩？就係再發生嘅十字架耶穌所面對嘅呢個十字架，仲有活嘅呢個榮耀。耶穌面對呢個十字架受苦受難，被釘，第3天復活。呢個就係再榮耀。十字架嘅本身係咩呢？實際就係神嘅榮耀嘅彰顯。過去耶穌所做嘅被釘十字架，我哋弟兄姊妹，呢個係個好重要嘅真理。釘十字架唔係個失敗，耶穌未失敗咗，有時榮耀主。使到我睇到，使到撒旦魔鬼都俾呢個真理呢個即咁學到。點解呢？哇！一個十字架係最痛苦嘅。我睇到喺當中睇耶穌在錯過呢個十字架，做呢個被釘受死埋葬。最緊要嘅係咩呢？最重要嘅係第3天復活。阿們。第3天帶俾我哋有永生嘅盼望。所以我睇到呢個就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啦。喺當中使到我哋人生每一日靠著主能夠勝過。第二個大點係咩呢？他因十架得着勝利。哇！約翰福音12章，耶穌說：這些音不是為我，是為你們嚟的。現在且審判世界受審判，這世界的王要被趕出去。阿們。睇到嗎？死亡唔係一種悲曲，但係在主耶穌嘅死裏面咧，確係一種勝利。因着他嘅死，呢個世界個我被趕出去。呢個撒旦惡者佢要被失敗，耶穌已經得勝了。所以睇到我哋好多世上有好多人被吸引，信服在主嘅權裏面。耶穌嘅死係帶好多人能夠進入神嘅國度裏面，因為他活了。耶穌未死咗之後埋葬冇活，第3天活。呢個係我哋基督教最重要嘅真理。耶穌嘅活帶俾我哋盼望，耶穌嘅復活帶俾我哋新天榮耀。呢個係借助神俾我哋講嘅。所以睇到神已經榮耀咗世界嘅王俾趕出去啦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耶穌已經得勝啦。所以我哋無論去到邊一度，我哋靠住得勝。耶穌幫助我，靠咗主勝過。張牧師在我哋阿祖尼在 NDC 嗰個療養院嗰度，每一個月
有分享一次嘅呢個年長嘅呢個嗰度嘅信主嘅呢個弟兄姊妹，一個月一次，拜五2點半到3點半嚟嗰度嘅老人家咧，長輩啊，大部分都係坐輪椅嘅，差唔多每一次聚會有25個、23、4個坐輪椅嘅，佢哋坐不同嘅7樓、6樓、5樓、4樓帶佢落嚟聽神嘅話。呢個就係我哋係我服侍中我最係咩咧？係最得到鼓勵、得到祝福嘅。點解咧？嗰度嘅老人家你睇到佢，我哋想一想中嗰啲老人家住在療養院嘅，每一日生活喺嗰度嘅好辛苦嘅，唔係瞓着就係瞓，就有啲係行動唔方便，佢嘅日子好艱難過嘅咁樣嘅。但係咧，咁耶穌佢能夠願意每一次嘅拜五嘅有聚會，佢就嚟到當中聽神嘅話，好似你哋一樣唱詩歌嚟敬拜神，聽神嘅話，鼓勵佢哋。拜拜講5個字教導佢哋：耶穌幫助我，耶穌幫助，俾呢班住在療養院嘅年長嘅長輩緊緊捉緊耶穌嘅手。可能一個月之間，你嘅身體軟弱嘅，可能一個2個，我哋服侍呢個幾個月，差唔多有6個安息翻到耶穌嗰度去啦。但每一次嘅聚會咧，我哋都教導佢哋緊緊捉緊耶穌嘅手。所以你睇到耶穌已經得勝啦，喺十字架裏面。所以我哋睇到我哋愛好好嘅捉緊耶穌嘅手。這聲音係為你哋嚟嘅。耶穌為點解天父同我哋講？呢聲音係為你哋嚟嘅。耶穌嚟到當中唔係隱藏嘅，耶穌已經發聲啦。問題係有冇聽到神該講話？我哋人有冇聽？所以我哋每一次喺聚會嘅當中都鼓勵嗰度嘅弟兄姊妹，呢度嘅弟兄姊妹，我哋一聽神嘅話。神啊，你幫助我跟隨你嘅腳步，求主你帶領我。無論咩環境，身體軟弱，我哋仍然緊緊捉緊耶穌嘅手。耶穌愛我哋，耶穌錫我哋，我哋要聽神嘅話。我哋是否每一日早晨，我哋有冇聽神嘅話？起身嘅時候有冇啊？耶穌，多謝你俾我琴晚瞓得咁好。下晝嘅時候，你瞌瞌嘅時候，耶穌多謝你俾我有精神學做好多嘅家務或者做好多嘅事，唱詩歌敬拜神。夜晚瞓覺嘅時候有冇同耶穌講啊？耶穌晚安，多謝你今朝到而家你嘅帶領。呢個就係我哋聽神嘅話。我哋每一日我哋睇主入邊，我哋靠著主時時學習聽見神嘅聲音。我哋希望鼓勵年長嘅弟兄姊妹，我哋時時開我哋嘅呢個手機或者好多嘅呢個信息，真理可以幫助我哋嘅屬靈嘅生命能夠親近主。求主引領我哋每天嘅日子嘅當中有神嘅帶領，阿們。求主引領我時時鼓勵年長嘅弟兄姊妹，我有5個字：耶穌幫助我，每時每刻都成為我哋嘅力量係盾牌。我睇約翰福音12章32節講：我若從地上被舉起嚟，就有吸引萬民歸我。當耶穌被高舉嘅時候，俾人傳揚嘅時候，他親自吸引人嚟到他面前。雖然人嘅心好剛硬，但主有能力改變嘅生命，拯救佢嘅靈魂。阿們。耶穌俾高舉你嘅時候，我哋睇到好多人俾耶穌親自咁樣嘅帶到耶穌嘅面前。從我侍奉服侍嘅日子嘅當中，我帶領一個舊陣時坐監出入一個嘅弟兄信咗耶穌。呢個弟兄係一個好剛硬嘅一個弟兄嚟嘅，佢心中未信主嘅時候，出入醫院，就係不單就係監獄或者在醫院，因為佢身體有病痛，有病痛肝癌，
但係咧佢喺主入邊，佢冇流眼淚㗎。佢冇流眼淚嘅，未信主嘅時候真係冇流眼淚，佢好剛硬㗎。但係信咗耶穌之後，佢生命完全改變，就係愛嚟到神嘅家敬拜神。所以佢現佢嘅姐姐好多年㗎嚇，都係睇到佢嘅呢個細路咁脾氣咁壞㗎，佢信耶穌。呢個姐姐睇到佢呢個細路信咗耶穌，佢都改變嘅信仰。同佢細路一樣信耶穌，因為吸引人嚟信耶穌。阿們，呢個姐姐係佢食齋食咗30年，食咗30年嘅呢個姐姐。但係佢從佢細佬嘅生命1個月嘅時間睇到呢個細佬嘅生命嘅改變。佢講我愛信你嘅耶穌，因為你信嘅耶穌係真嘅。阿們，呢個細佬病嘅時候，晚晚都唔要瞓，晚晚都唔要瞓。點解咧？痛，仲有夜晚好多嘅黑影，好多嘅聲音嚟恐嚇佢，知道佢瞓唔好，又驚又痛，好多嘅方法都嚟能夠希望幫到佢，但係絕都冇辦法幫到佢。一次咁樣失眠。又有呢個癌症嘅呢個折磨，但係咧嗰日佢信咗耶穌之後，嗰晚上一晚瞓到天光，好甜噶，冇有任何嘅聲音，又燒咗氣。阿們，就係神吸引氣啦，比起那個耶穌幫助我信咗耶穌呢個弟兄差唔多1個月幾嘅2個月嘅時間。又離開世間，翻到上帝嗰度去啦。佢離開嗰日，不單佢姐姐信耶穌，佢嘅太太也信咗耶穌，仲有佢3個細蚊仔都信咗耶穌。阿們，仲有佢嘅細佬都信咗耶穌。呢個細佬信咗耶穌，差唔多1個月又離開呢個世間。佢姐姐講：我1個月辦咗2宗嘅喪禮。2個細佬都離開，但係2個細佬都係翻到上帝嗰度去。阿們，呢個就係上帝嘅帶領，吸引佢能夠嚟到神嘅面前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當耶穌被舉去嘅時候，吸引萬人。弟兄姊妹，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呢個世界有冇好多嘅嘢吸引我哋啊？有冇好多嘢吸引我哋？有冇啊？有，手機吸引我哋，係咪啊？哇！手機而家好多嘅嘢，好多嘅世界嘢可以睇，係咪啊？手機吸引我哋嗬，仲有咧電視節目有冇吸引我哋？有，電視節目都要吸引我哋。仲有咧，我哋好多嘅呢啲世界嘅呢個新聞都要吸引我哋。仲有我哋好中意睇手機、玩手機，好多嘅呢個世界 TikTok 啦，好多嘅嘢睇。呢啲要講話哇，手機整下1個鐘、2個鐘一下就過啦。呢個就係吸引我哋啦。所以我哋喺度求主幫助我哋，又喺我哋嘅生命當中能夠好好嘅跟隨耶穌。因為耶穌講佢嚟到世界，佢俾釘十字架嘅時候就有吸引萬人。但我哋嘅心中愛對正我哋愛仰望我哋嘅耶穌，望我哋唔會俾呢個世界嘅所有嘅嘢吸引，乃是單單俾耶穌吸引我哋。阿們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。耶穌借着俾釘十字架吸引係咧，借着佢嘅愛。耶穌愛我哋世界每一個人，佢錫我哋，佢道成肉身嚟拯救我哋。佢用佢嘅生命捨去，成為代贖嘅羔羊，告訴我哋，把我哋嘅罪所有嘅一切擔當。所以耶穌錫我哋每個人。耶穌真真實實嚟到世間拯救我哋，佢嚟到呢世間真實嚟到當中嘅，唔係一個神話，係聖經入邊好清楚告訴我哋，耶穌係上帝嘅獨生子，為咗我哋，佢道成肉身嚟拯救我哋，係真實嘅。在世間33年半，你真係佢3年半嘅時間，用佢嘅生命嚟傳呢個真道真理，又使到我哋悔改嘅犧牲。耶穌在十字架所呢個犧牲自己，用佢生命犧牲，
為咗我哋。十字架唔係一個宗教嘅呢個符號，係一個邀請我哋舊陣時我哋俾世界牽引，但係而家我哋話俾真理牽到耶穌嘅面前，求主幫助我哋。所以我哋求主引領我哋。十字架係咩呢？十字架如何豐富嘅賜福俾我哋世間嘅人呢？俾我哋點樣呢？神愛他的兒子，如果我哋人借咗相信跟隨而尊重耶穌，神愛俾我哋既然信他為義，信他為義係俾我哋有義。嗰陣時我哋未信主嘅時候，我哋做錯好多嘢。我哋未信主嘅時候，我哋去好多地方拜，得罪咗上帝。我哋在好多時候，我哋未信主嘅時候，我哋做咗好多唔應該嘅事。但係因為耶穌在十字架受嘅鞭傷，告訴我哋，塗抹我哋一切嘅罪。耶穌釋放我哋，使我哋脫離罪而死亡。係咪？耶穌佢疼痛我哋，佢用嘅寶血潔淨我哋嘅罪，然後使到我哋因着耶穌嘅呢個嘅寶血嘅潔淨，耶穌嘅犧牲，使到我哋人在呢個世間，當我哋離開呢個世間嘅時候，我哋翻到上帝為我哋耶穌為我哋準備嘅樂園嘅，與上帝永遠嘅同在。呢個就釋放我哋。我哋過去，我哋好多時候，我哋未信主嘅時候，我哋俾呢個罪捆鎖住，但我哋靠咗主能夠勝過。主俾我哋豐盛永遠嘅生命，就係永恆嘅生命。係咪？我哋信咗主之後，雖然我哋肉體要漸漸嘅敗壞，但我哋嘅靈要更加嘅興盛。我哋知道有一日我哋在呢個世間做晒所有嘅工作，我哋翻到耶穌為我哋準備嘅樂園嗰度，耶穌嚟俾我哋豐盛嘅生命，更加嘅豐盛。在主後俾我哋充滿咗喜樂，充滿平安，充滿咗有上帝俾我哋嘅祝福，係咪？過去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好容易憂愁，好多時候我哋病痛嘅時候我哋好擔憂，但我哋知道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有耶穌成為我哋嘅依靠，耶穌係我哋嘅救主，我哋嘅生命係我哋嘅醫治者，我哋有盼望。呢個就係睇到我哋永遠嘅生命充滿係豐盛嘅。仲有咧，聖靈俾我哋能力，俾我哋在安置向嘅裏面，耶穌住在我哋，耶穌住在我哋大廳，聖靈俾我哋能力勝過一切嘅罪，俾我哋能力勝過一切嘅軟弱。呢個就係睇到我哋要靠咗主勝過。在當中，我哋睇到信心嘅仰望。約翰福音3章14節，摩西就係曠野點樣嘅舉蛇，人子也照樣被舉起嚟。呢度睇到，我哋睇到呢個係好美麗一個圖畫。摩西在曠野舉銅蛇嘅時候，呢一班以色列人佢哋悖逆埋怨上帝，用呢個火蛇嚟教訓佢哋。好多人俾火蛇咬到時候，佢哋上帝特別嘅憐憫，就俾摩西做一個銅蛇。當銅蛇佢哋一俾火蛇咬到嘅時候，就睇住呢個銅蛇馬上就得救。比如我哋今日一樣嘅，在呢個世界，當我哋在面對黑暗，在呢個人未信主嘅呢個嘅世界裏面嘅面對呢個困難嘅時候，黑暗嘅生活上各方面唔妙神嘅時候，當我哋面對人生嘅波折嘅時候，我哋仰望我哋耶穌，我哋把自己交俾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就得救。阿們，一樣嘅在當中，使到我哋一個美麗嘅。所以我哋睇到神約翰福音3章16節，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阿們，睇到嘛？呢個就係上帝嘅愛。佢願意將他的獨生子賜給邊個？賜給我哋每一個人，俾我哋每一個人，叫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呢個就神愛我哋啦。因為神差他兒子降世，唔係定世人嘅罪，乃是叫世人因他得救。阿們。耶穌嚟到當中未定我哋嘅罪，因着我哋嚟到當中，嚟到神嘅面前，耶穌係釋放我哋，俾我哋嘅自由。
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嗰陣時我哋做咩事，做錯咩事，在耶穌裡面，而且耶穌擔當啦。阿們，上帝唔要睇我哋嘅過去犯嘅罪，耶穌嘅寶已經潔淨啦。我哋係一個聖潔嘅，我哋係一個神所愛惜嘅孩子。阿們，所以呢個就係睇到我哋十字架帶俾我哋咩呢？就係我哋睇到赦免、釋放、新生命。神叫我哋唔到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所以我希望我哋弟兄姊妹，我哋在主入邊睇到耶穌嘅生命，俾我哋每個人嘅被高舉嘅時候，佢犧牲自己，讓我哋有盼望。所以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有盼望嘅，因為我哋每時每刻以馬內嘅神耶穌都與我哋同在，帶領我哋在無論咩環境所處境嘅，係困難嘅，係病痛嘅，係憂愁嘅。但係耶穌嚟到當中幫助我哋，使到我能夠靠咗佢能夠勝過。所以耶穌嘅被釘十字架，佢實在係咩呢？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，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，又幾時；一粒若是死了，就結出許多啲麥子嚟。所以睇到呢度就係講到呢個一粒麥子係邊個呢？主耶穌，佢嚟到當中被釘在十字架，佢受苦，佢釘在呢個當中釋放我哋。所以耶穌佢嘅死係活，借咗死結束舊嘅生命，但係借咗活嘅帶俾我哋人新嘅生命。阿們。所以耶穌嚟到當佢落佢自己一個被釘十字架，佢犧牲自己拯救我哋，使到呢個因咗好多世界好多嘅人，千萬、百萬、二萬嘅人信咗耶穌，因着耶穌被釘十字架，佢活嘅生命帶俾我哋有盼望，有永生。佢嘅犧牲係為咗我哋每個人，為咗你，為咗我，為咗我哋每一個人。耶穌佢在十字架所受嘅係為咗我哋每個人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求主幫助我哋。第三大點就係令人成為光明之子。約翰福音12章35節，耶穌對他們說：剛才你們中間還有不多嘅時候，應當趁着有光行走，免得黑暗臨到你們。那在黑暗裏行走的，不知道往何處去。3到6節，你們應當趁着有光，順從這光，使你們成為光明之子。耶穌說了這話，就離開他們，隱藏了。阿們。耶穌講咩？往光嗰度去行。阿們。喺呢度告訴我哋咩呢？耶穌使到我哋成為光明之子。我問大家一個問題：如果晚上呢個燈熄咗啦，黑麻麻嘅時候，你曉咁到處跑嚟跑去咩？好似你個屋企突然之間停咗電，呢個電啊黑麻麻冇電啦，你曉覺得成間屋黑麻麻，你要曉走嚟走去嘛？要唔要啊？唔要係咪？因為你驚跌親撞到嘢，我冇燈嘅時候。但係而家好方便啊，手機一開就有燈。嗰陣時好多年前，如果真係冇電，成間屋都係黑麻麻嘅，我哋唔敢走嚟走去。但係咧，我哋知道，當我哋人都係，我哋唔敢走嚟走去，我係驚撞到嘢。我哋屬靈人都係一樣。當呢個世間冇有光指引我哋要行錯路，我哋要做錯嘢。但係有神嘅靈，耶穌講：我條真理道路生命，若不借助我，冇人可以到天父嗰度去。所以我哋找到咗嗰條道路，找到個真理，我哋行在當中，我哋就得到豐盛嘅生命。阿們。所以主耶穌就係嗰位俾我哋好好嘅恩典，因為佢就係光，佢就係真理、方向、生命。耶穌就係光，佢就係真理、方向，指引我哋行在神嘅呢個道路裏面，我哋有豐盛嘅生命。耶穌，如果我哋冇有主耶穌，冇有真理，我就活在黑暗裏面，我哋好迷失。如果冇耶穌帶領我哋好容易喺呢個世界當中迷失自己，我哋不確定我自己生命，我哋自己嘅我哋所面對嘅價值觀，我哋唔確定。
失去咗方向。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冇信主嘅，佢哋嘅信仰上，佢哋要失去方向嘅，唔知道往哪裏去。有時候我哋知道話有日我哋在世間最後嘅日子嘅時候，我哋唔知道往哪裏去咧，邊個帶我哋去？我哋是否有呢個把握？但係耶穌講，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我哋好知道我哋有方向，重點唔係個有冇光，係我哋有冇行在光裏面。阿們。最緊要我哋要行在耶穌嘅光裏面，耶穌係真光。我哋是否嚟到當中求主引領我哋？我哋要行在光裏邊，好似呢個圖畫咁樣，好似呢個圖畫咁樣。我睇到呢個圖畫就係睇到呢個耶穌就係光進入十字架裏面。我希望我哋每個人望着十字架，奔向我哋嘅道路，求主引領我哋，我哋一生。因為我哋屬靈一樣，如果冇光，我哋行錯路。耶穌講，我就係世界嘅光，我哋慢慢地跟隨耶穌。我哋唔要行在黑暗裏面。有時我哋人生都係我哋咁樣嘅走嚟走去，冇心。我哋慢慢要走錯。如果我哋跟隨耶穌，我哋靠到主得勝。所以睇到耶穌指出，我哋人生我哋人有好多時候，我哋睇到我哋稱作有光，我哋行走。如果我哋知道呢個光，呢個世界光好快就好，呢個就係滅，人不能看見。好，呢個時間，我哋人在呢個世間有時間㗎，我哋有時間㗎，在呢個人間有時間㗎，所以我哋知道我哋有稱作有光，呢個機會唔係永遠㗎。我哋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如何呢？我哋求主幫助我哋。黑暗掌權嘅時候，人唔知道往邊度去，但係佢哋摸索要跌倒，注定佢哋行在黑暗消失在當中。所以我哋求主幫助我哋，打開我哋雙眼睛，好好嘅跟隨耶穌，唔好放棄我哋嘅信仰。求主引領我哋，行在光裏邊，行在真理裏邊，行在耶穌裏面嘅牽。我哋每一日牽住耶穌嘅手，奔跑天路。阿們。在我上個月，我在小販中心去探訪一個患咗癌症嗰陣時，在我哋嘅阿祖尼小販中心佢賣豬腸粉賣粥嘅一個香港阿叔。呢個阿叔都係同樣嘅身體出咗狀況。嗰陣時佢未認識主嘅時候咧，成日都係早晨起身就係準備去巴剎買粥做豬腸粉。佢嘅豬腸粉好特別，唔係佢係用嗰啲做好嘅，馬上整嘅，馬上有得食嘅，唔係工廠嘅，係香港嘅一個點心嘅師傅嚟嘅，所以佢嘅豬腸粉嘅粥好好食嘅。第一段時間咧，舊年我哋睇到，點解呢個阿叔突然之間冇開檔？原來知道佢病咗，過後佢出入醫院，先知道佢都係患咗癌症。喺當中，我知道我去醫院探佢，有機會同佢分享真理。嗰陣時佢未信耶穌，但係佢心中有耶穌。我同佢講，不論咩事，你同耶穌講，耶穌，我就係你幫助我。喺呢一度咧，佢喺主嘅裏面咧，佢慢慢嘅知道有位耶穌愛佢。嗰年嘅時候，我翻嚟嘅時候，翻去新加坡嘅時候，出國翻嚟嘅時候，我有機會去探訪佢，帶上去信耶穌。阿們。呢個老人家78歲，香港叔。多謝主，信咗耶穌，跟隨耶穌，往着光明去。而家嘅菜時就係每個禮拜1、2、3、4、5都係去咗呢個6年嘅呢個嘅日間呢個中心，係癌症嘅，佢哋所有都係癌症，睇咗度佢有得到好大嘅幫助，彼此嘅鼓勵，喺當中學習就係耶穌愛佢，耶穌幫助佢，靠住主勝過。而家當我做晒我嘅工作嘅時候，我翻到耶穌嗰度去啦。所以聽到嘛？我哋人生只要我哋行咗光當中嘅時候，耶穌就帶領我哋。所以耶穌講咩？
耶穌就係真光，因親咗他在世上當中快快嘅順從佢。好似呢個香港呢個米叔阿叔，佢順從耶穌，因為十字架嘅時間唔多，所以呢個同樣嘅呢個弟兄嘅時間都唔多，但係佢在佢有限嘅時間裏面，佢信咗耶穌。所以我哋睇到主耶穌都警告呢個世人，我把握機會。人生中有許多事情，我哋要懂得把握時間去做，因為黑夜路嚟嘅時候，冇人可以做工啦。所以嚟講，我哋唔把握時間傳福音俾我哋嘅親戚朋友未信主嘅，可能佢在第二日就唔見到佢啦。我哋求主幫助我哋，弟兄姊妹，我哋捉住時間，把福音傳俾我哋未信主嘅家人。好多時我哋相信我哋家人好多人未信主嘅，我哋求主俾我哋捉緊機會，把佢哋帶到耶穌面前。我哋冇失去個機會。可能第二日我哋知道時間唔係我哋掌管嘅，係耶穌掌管嘅。阿們。所以我哋把握機會，未信主嘅家人把福音傳俾佢。耶穌愛你，耶穌愛錫你，把福音傳俾佢。因為我哋如果錯過呢個時間，就冇有機會噶啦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因為耶穌講咩呢？耶穌講那光是真光，嚟到世上是照亮所有嘅人。約翰福音8章10節，耶穌就對眾人說：我就係世界嘅光，跟從我啲必不在黑暗裏走，卻有得着生命嘅光。阿們。耶穌就係個光，耶穌光照我哋生命。阿們。嘅照亮所有嘅人。所以耶穌係真光，為咗照亮黑暗裏嘅人，令我哋有往生命方向正確嘅道路行。求主幫助我哋。耶穌佢係真光，所以我哋願意相信跟隨耶穌嘅人，我哋就有光，真光，唔在黑暗裏面。求主幫助我哋。耶穌被高舉起嚟，乃是對我哋每個人，為咗我哋每個人愛惜我哋，引領我哋。所以耶穌被舉起嚟咧，就係為彰顯神嘅榮耀。神嘅榮耀就係咧，他因十字架得勝利，耶穌佢得勝十字架勝利，使令人成為光明之子。耶穌被高舉，使到我哋每個人都成為光明之子。係咪？我哋每個人因咗耶穌成為光明之子。過去我哋活在黑暗嘅生活裏面，今日我哋因咗耶穌個名成為光明之子。係咪？願神幫助我哋。所以弟兄姊妹，鼓勵你哋緊跟隨耶穌，讓我哋得作主。當我哋在信仰上，我哋冇掙扎，我哋有信服神。十字架唔係失敗，乃是神嘅得勝。但係咧，我哋有稱作有光嘅時候，緊嘅跟隨耶穌，求主幫助我哋。今日嘅信息就咁樣嘅簡單嘅耶穌俾高舉，為咗我哋每個人。好，我哋做一個禱告，我哋求一個禱告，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安靜。哈利路亞，沙拉巴卡拉巴西古利亞達，哈利路亞，沙拉巴拉巴沙拉巴卡拉巴西古利亞，哈利路亞，西利安達拉巴巴拉巴沙拉巴，哈利路亞。親阿爸天父，多謝你，讓我哋今天能夠聽到你嘅話。阿爸父啊，當我哋心裏有憂愁嘅時候，好悲哀嘅時候，主你幫助我哋，好似耶穌一樣，唔係逃避，乃是以你嘅名得到榮耀。主啊，幫助我哋，俾你吸引勝過呢個世界。求你幫助我哋，趁着有光嘅時候，緊緊嘅跟隨你，信服你，讓我哋一生走在你光中，直到見主你嘅面。主啊，你幫助呢度所有嘅弟兄姊妹心中緊緊嘅跟隨你。當耶穌被高舉嘅時候，就為咗我哋。主啊，因為你嘅愛，你嘅犧牲，為咗我哋世上所有嘅弟兄姊妹，神嘅兒女。主，我哋一生走在光中，緊緊嘅俾你牽連。奉耶穌嘅名，我哋聊主禱告，阿們。願神祝福你哋，願神愛你哋。我哋把時間交俾主席。Amen，Amen， 感謝主，感謝春華牧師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以呢首詩歌來回應主今日對我哋嘅信息。
我哋要同主耶穌講，主啊，我哋選擇相信你，我哋選擇永永遠遠不放棄，我哋選擇一生用我哋嘅生命來愛你。我哋大家一齊舉起我哋嘅全心全人，再次來感恩主耶穌為我哋成就的寶貴救恩。我選擇相信你，我選擇不放棄，賜給我一顆永永遠遠依靠你的心。我選擇相信你，我選擇不放棄，主你將我再次舉起，我的終生在你的手裏。我稱謝你，歌頌你的名，我敬拜你，高舉得勝旌旗，我讚美你，直到地極，我榮耀你，用我生命來愛你。我稱謝你，歌頌你的名，我敬拜你，高舉得勝旌旗，我讚美你，直到地極，我榮耀你，用我生命來愛你，用我生命來愛你。呢邊度再一次提醒我哋要高舉耶穌的名。我哋如何高舉耶穌的名？借着我哋本身活出神的愛，去宣告神的愛。更加嘅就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要知道，只有神的愛能夠俾我哋去愛身邊嘅人。只有神嘅愛可以俾我哋贏到成個世界。所以今日我選擇相信，你哋呢？我選擇相信，我選擇相信，阿們。我選擇不放棄，我不放棄十字架嘅道路。我選擇相信耶穌，我選擇永永遠遠直到我返屋企。唔係我返屋企，依家你哋要返屋企。不過直到我返天家嘅屋企，我都要跟隨耶穌。你跟唔跟我？跟唔跟？唔係跟我，你跟唔跟我講呢句？我相信耶穌，我跟隨耶穌，我選擇耶穌。阿門。我哋嚟領受神的祝福。願主耶穌基督的恩惠、神的慈愛、聖靈的感動，常與你們眾人同在。阿門。神祝福你哋。下個星期六我哋照樣呢個日子，拜六4點鐘我哋再見面。網上嘅朋友，希望你嚟探訪我哋北市大堂30號 Chai Chee Street。我哋下個禮拜實體網上嘅朋友再見。